好開心啦，可以請到保良局8週年學校嘅3位老師啦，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嘅。不如你哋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吳紅詩老師，我係龐兆峰老師，我係陳啟賢老師。歡迎晒三位。多謝。咁其實咧我知道你哋得咗個好犀利嘅獎，不如你哋介紹一下。我哋本身咧喺2010年同埋2010年嗰個行政長官卓越教學獎嘅咧，我哋係攞咗喺特殊教育範疇裏邊咧攞咗卓越大獎嘅。咁其實呢個獎對於你哋學校嚟講，會唔會有啲咩好特別嘅意義啊？其實意義好大，因為本身我哋嗰個我哋個得獎項目咧係叫做無障礙歷奇啦。咁其實呢樣嘢係喺世界裏邊冇乜地方嘅國家咧係將歷奇擺入去特殊學校裏邊做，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話其實喺呢個歷奇嘅訓練當中咧，可以啟發到我哋好多學生裏邊嘅潛能啊，使到佢哋嘅功能性提高咗。咁如果呢個獎係即係頒得俾我哋學校嘅呢個計劃嘅話咧，即係證明我哋學生嘅功能性咧係受到各界同埋教育家裏邊嘅認同咁樣啦。都非常之成功啦。係一種肯定，所以都好非常之開心。我諗師生上下都會好開心。咁不如咁樣啦，我哋首先認識下其實你哋喺教育方面嗰個範疇啊，其實係點樣？你哋會做啲乜嘢咁樣先？等大家去認識下。咁其實我哋學校咧係一間中度智障學校嚟嘅，咁嘅服務嗰個年齡咧學生年齡6至18歲啦。哇，好廣喎！都即係由小學到中學啦，咁所以其實都嗰個服務範疇都比較廣啲。係啦。咁我想問下啦，如果咧你哋教導學生嘅時候咧，同一般主流學校咧有冇啲唔同嘅咧？都大分別㗎，其實。可唔可以講多啲嚟聽下？好啊好啊，其實咧最主要嚟講咧嗱因為佢都有智障啦，咁其實所以咧佢哋嗰個學習能力比較緩慢嘅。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可以吸收得好啲啊？咁我哋咧譬如話溝通，但係好多時咧你只不過好似唔識點同佢溝通啊。咁我哋會用特殊嘅方法，譬如講慢啲啦、重複啦，或者我哋有啲器材，譬如溝通機啊，咁我哋幫助佢哋咧學習表達同埋咧接收個信息嘅。咁呢啲都比較有啲分別啦。咁但係如果課程嚟講咧，咁就其實分別不大嘅。咁我哋同主流基本上係一樣嘅啫。咁但係咧，我哋老師會淺化佢。舉個例子。點樣淺化？譬如話，你咪好中意做功課嘅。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做功課咋。因為好多家長都我中意做，但係唔中意教。係啦。咁但係咧佢功課咧就由我哋老師自己編製嘅。咁根據翻嗰個主流課程咧，去淺化佢，令到適合翻佢哋做咯。咁佢哋都係一樣要做功課，要交功課咁樣。都係量都冇咁多啦，但量就冇咁多。係啦。其實我啱啱咧聽到無障礙歷奇啊，咁我知其實好多主流嘅學校都會有歷奇嘅活動咧。其實無障礙歷奇啊，同其他歷奇有啲咩分別，或者有啲咩特別嘅地方？講少少歷奇嘅歷史啊。好啊。咁歷奇喺主流學校嘅應用咧係差唔多90年代尾啦。咁我最初嗰陣時都喺主流學校服務，啱接觸到，我覺得幾好嘅嘢嚟嘅。咁可以即係可能好多同學一齊去挑戰下自己啊，建立自我咁樣啦。咁我哋學校咧就喺04年開始咧，就將呢個概念咧攞落嚟我哋本身8週年學校裏邊試試啦。其實一班中度智障嘅同學究竟得唔得咧？咁樣咁我哋開始咧慢慢俾佢試嘅時候咧，見到啲成效，啲同學咧一來好投入，二來咧喺當中咧佢完成咧挑戰咧個滿足感咧，同埋嗰個自信嘅肯定咧，我見到走咗出嚟。咁所以咧，慢慢，我哋諗下會唔會再可以調適多少少，調整多啲，將佢擺落我哋嘅課程嗰度咧。咁所以喺07年開始咧，我哋將佢咧擺落我哋唔同嘅學習階段嘅課程裏邊，試下全面少少，俾啲同學去用啦咁樣，或者我哋教佢點樣去經歷唔同嘅嘢咁樣。咁變咗咧，我哋見到學生慢慢進步啦。咁到早2年開始啦，有新高中課程啦。咁我哋將佢咧擺落喺新高中課程嘅其他學習經歷裏邊咧。咁我哋貫穿咗3個主要範疇，德育公民教育啦，工作相關經驗啦，同埋呢個社會服務。咁呢3個範疇裏邊咧，用歷奇呢個平台咧，去等佢哋去體驗我哋想去學嘅嘢。就咁樣啦。我見到各位老師其實都擺咗好多心機無障礙呢個歷奇訓練啦。咁其實喺無障礙嘅歷奇訓練裏邊，你哋有冇障礙咧？即係喺途中，你哋喺諗呢個課程嗰陣時，哇會唔會好？佢哋設計出嚟㗎，但係佢哋會唔會好？會唔會有啲挑戰？覺得其實挑戰一定有嘅，一定有，因為有好多嘢係慢慢自己去摸索出嚟啦，咁樣，同埋都要睇下啲學生，究竟都要
嗱，其實我哋希望提升佢信心啦。咁當然我哋希望有啲嘢佢有能力去可以去應付到埋挑戰得到嘅。如果編排得唔理想嘅時候咧，可能咧對於嚟講可能係一個打擊都唔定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即係將一定嘅課程裏邊要諗下啊，有啲咩想佢去經歷，有啲咩嘢係佢可以做得到，同埋有啲咩嘢可以將佢一啲優點去強化。咁喺呢度咧，其實我哋都會覺得，我哋講好多好似人嘅內在培養嘅嘢咧，其實我哋用歷奇去做咯。我哋好相信一樣嘢就係話，除咗知識性嘅嘢，我哋教佢，我哋會教佢語文啊，會教佢數啊，各方面我哋特殊學校會有自理啊，可能教佢洗面刷牙等等嘅嘢，啲知識同技能性嘅嘢之外，有一啲內在人嘅品性嘅嘢係可以我哋覺得用歷奇呢樣嘢咧去培養出嚟嘅。我咁樣聽落去咧，我覺得咧，你哋每位老師咧，對於每位同學咧，都係好熟悉，好了解佢哋嘅性格，有啲咩需要可以強化，或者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哋。咁其實我聽到你講咗咁多啦，其實亦都因為呢個無障礙嘅歷奇訓練，你哋攞獎啦。咁舉多一啲嘅例子咧，等我可以感受到，例如佢哋點樣可以喺呢個無障礙歷奇裏面自信心強咗，點樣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又會同人 friend 咗，又或者見工方面又點樣去幫到佢哋，我都好想知啊。咁或者我可以講下啦。咁咧其實我就主要負責成長課嘅。咁咧咁喺個初中階段嘅學生啦，可能佢哋都比較即係你都知啦，初中嘅時候可能咧都會有好中意玩咯，係好中意玩啊，或者咧即係可能嗌交啊，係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透過歷奇咧就會有好多合作嘅活動嘅。咁其實佢哋咧通過去合作去完成一個歷奇活動嘅時候咧，就慢慢去增進翻佢哋嘅友誼咯。即係我哋都會見到有啲同學仔咧，其實可能平時咧係唔抽唔睬㗎，但係咧當佢哋一齊完成嘅時候咧，係會一齊好開心咁擁抱啦，攬埋一齊啦咁樣咯。咁另外咧都會見到同學真係勇敢咗好多咯。咁譬如我舉個例子啦，有個女仔啦，咁佢係唐氏綜合症嘅女仔嚟㗎，咁就比較細膽嘅。咁喺開頭咧，我哋第一次玩歷奇嗰陣時咧，我哋就要外速訓練啦。咁咧，咁佢行少少，即係有少少斜坡啦，喺個山上面。咁其實佢都好驚啊，跟住喊晒咁樣啦，跟住鼓勵咗佢好耐咧，佢都唔肯行喎。咁就之後我同佢一齊行啦，咁就完成咗嘅。有冇拖住手仔？有啊，即係要拖住咁樣先可以行啦。咁但係咧經過咗好多唔同嘅歷奇嘅訓練啦，之後咧，咁其實佢而家咧自己可以完成好多好高嘅挑戰啦，包括咧係一啲高空繩網啊，哇！即係好大進步啊！係啊，咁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即係佢哋喺勇敢啊或者合作方面咧，真係好大嘅進步咯。可以自己落街買餸添。咁咧，你哋除咗得到呢個獎之外咧，你哋喺之前仲被呢個新加坡去邀請做一個演講喎。係啊，啱啱收到嘅，其實就係啱啱呢個零月啦。咁喺因為有個第6屆嘅國際嘅教育研討會咧，喺新加坡個教育局嗰邊舉行，咁啊邀請咗我哋咧就過去主持其中一部分嘅一個講座，分享呢個無障礙歷奇啦。因為可能佢哋覺得係呢樣嘢好創新啊，因為我頭先都講過係好少地方嘅教育家將歷奇咧用喺特殊教育裏邊，咁所以咧就可能想我哋分享下呢樣嘢啦。希望到時有啲咩成果，我再同你哋傾下啦。好啊，其實我知道咧，你哋都會用一啲體驗式嘅學習㗎嘛，你可唔可以講啲俾我哋聽下咧？即係同學仔又點樣透過體驗式嘅學習會有成長？都可以講講，譬如話咧我哋新高中嗰度咧，頭先阿陳 Sir 都講過，咁我哋係其實貫穿咗3個範疇，咁其中一個範疇係與工作有關嘅經驗。咁我哋做乜嘢咧？就一個歷奇助理。我哋咧而家訓練咗高中最叻嗰批學生咧，就做歷奇助理。咁佢哋咧就要合作啦。即係佢哋去幫翻人哋啦，係啦，就唔係再係玩嗰個啦，玩啦，玩完啦，玩完就大個仔啦，有領導啦，合作去保護人哋啦，保護咩人咧？咁其實我哋開頭就保護翻我哋自己學校人啦，即係學校小朋友啦，呢啲學生啦。咁之後咧，其實而家我哋就呢1-2年咧就發展到咧服務中學啦，主流中學啦。係點樣㗎？咁我哋就會設計啲program 俾佢哋啦，即係啲挑戰俾佢哋啦，咁就由佢哋開始帶。咁我哋老師就喺隔離輔助佢或者提佢邊啲要去注重嘅。譬如話，呢度有啲危險喎，咁你去自己咧就聽指示去做。咁以前咧就聽指示，而家咧就去佢哋自己帶晒，就唔需要我哋幫手。咁其實呢個希望訓練到佢哋個目的咧係令到佢哋有個責任心啦，係咪一個責任感，譬如保護人哋啊，或者甚至係工作。
因為點樣令到佢知道個工作嗰個責任咧？咁我做下走咗㗎，或者保護下人啊，又跌落嚟走咗㗎，咁唔得啦。咁佢哋咧要透過一個不同嘅實習啊，或者去訓練啊，去提升佢呢一種咁嘅責任心咯。咁甚至而家我哋有啲學生淨係帶晒所有個成個活動都好順暢，冇問題啦。我聽完你咁講咧，其實佢哋可以直情同其他主流學校一齊去合作啊，或者做活動咧。我覺得個成效唔需要點樣，大家已經睇到、見到好清晰嘅一個結果咯。所以我覺得你哋呢一個 program 設計得非常之好，即係我都要俾個讚你，我冇個獎俾你，但我真係要喺呢度咁多電視機前面小朋友俾啲掌聲你，多謝晒3位。